守住你的承諾太少，只怪自己。其實而家在養小朋友好容易㗎，只需要付出少少嘅一啲嘢，咁個威力就好大㗎啦，可以幫助貧窮嘅小朋友帶嚟食物啦、水啊、醫療啊，甚至乎教育嘅機會。等咩呢？快啲加入呢個助養嘅行列啦！大家好，我係毛啟賢，非常開心。10月份我將會參加加拿大嘅宣明會嘅演唱會，我已經準備咗好多靚歌，快啲去撲飛啦！想你想得好孤寂，想你想得好痛心，向天大聲喊愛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台正宵。世界上有好多小朋友，佢哋或者只係需要一份學費，一杯乾淨嘅飲用水，又或者只係一個健康成長嘅機會。你少少嘅付出，就可以幫助到佢哋改寫生命。希望大家同我一樣，將愛心化為行動，加入助養行列，一齊為小朋友創造未來。海角多少改變，一生只有空中追求，不想孤單的逗留。